覺尋覓過，疑惑是太多，給謊言裝飾多好看，如幻覺，誰像被騙魔，線索越天網蓋塵灰天得知離開消失感覺，留下愛遺憾亦太多，分開時一聲不枉過，誰遠方懷念着最初，發覺時分秒暗藏背後躲，如若再觸碰之後一切掠過，留着千絲的思緒片段零落，原貌仿似這樣蒸發未覺，微妙分析揭示結果，如若再出錯之後清理罪過，留下足跡給追溯記錄量度，無論一再怎樣遮蓋視覺，逃避不出鑑定結果，沒錯。寫俾周長發嘅恐嚇信係咪你寫㗎？係我寫嘅，嗰副骨入面肯定其中有一隻牙係唔屬於喪偶。小舅子份 DNA 報告出咗啦，呢個人如果唔係死者嘅爸爸，就係佢嘅親生仔。我哋將你同周長發嘅 DNA 比對過，佢的而且確係你阿爸。如果可以證明到佢真係自衛殺人嘅話，佢罪名可以減輕好多。多謝晒你哋幫忙。我哋做嘢講求 teamwork， 相對壓力亦都會細啲。咁即係今次有你哋陪我並肩作戰，我就唔覺得攰啦。咩都貓早晨。早晨。Madam，早晨。咩事啊？有位想同我講啊？係啊，我代表重案組咧，就想邀請阿 Madam 星期日去沙灘游水同埋燒嘢食，兼且參加一個沙灘排球比賽，就係法證先鋒大戰重案精英嘅。係啊，法證嗰邊咧，漁房佢哋都會過去㗎。多謝先。燒嘢食我又唔啱，沙灘排球我係真係唔識。哦，咁啊。不過咁請大家食嘢我都識嘅。好。阿 Madam，你唔去 barbecue 唔緊要喎，唔使特登請我哋食嘢。喂，唔關事，我請大家食嘢係因為想慰勞大家，你哋嘅努力，所以先至可以破到2單大 case。點啊？想唔想面啊？想。我哋一於食餐好嘅。喂，打邊爐啦，不如。單調。咁自助餐唔單調啦，普通得滯啊嘛。咁嘅，佢唔掂咁樣。Madam，你笑咩啊？冇，我諗起 Tim Sir 教我，佢話如果要自己開心，首先要令到側邊嘅人開心。啊，Tim Sir 講嘢都幾高深嘅喎。係咯。點啊？Doctor send 份 report 上嚟未？啱未啊？我上去攞。唔緊要，我去啊！你哋諗好食乜，話俾我聽。好啊。Madam，我幫你啊！唔該晒，唔使。你哋覺唔覺咧？阿 Madam 媽今日講嘅有啲語氣好唔同。有咩唔同啊？佢頭先嗰句好啊，唔該晒，好鬼好聽啊！做嘢。Come in。 Doctor Cool。Hello。過嚟攞 report 啊？係啊，檢控官嗰邊催嘛，咪想盡快整理好 send 過去咯。快㗎啦，我寫埋少少嘢，揾人送過去俾你啊。唔該。係咧 ，Doctor Cool 啊，有單 case，我想你俾啲意見。講嚟聽下。有一棟大廈管理員喺個花槽度發現咗一條全身赤裸、開始腐爛，而且身體發黑嘅屍體，冇表面傷痕。你話佢死因係乜嘢？同埋邊個會殺死佢？我諗你講嘅應該係一隻老鼠，但係咩人殺死佢就好難講，有可能係業主，亦都有可能係管理員都未定。至於你話屍體冇表面傷痕，咁好有可能係隻老鼠食咗老鼠藥致死。老鼠藥本身係抗凝血素藥劑，當老鼠食咗之後咧，就會內出血同埋吐血，引致到體內嘅水分大量流失致死。點解你一聽就知道係老鼠啊？頭先你話屍體開始發黑，咁老鼠本身就係黑色嘅，再加上你話喺呢個花槽上面發現。嗱，如果正常嚟講，一個人喺花槽上面死咗，好快俾人見到㗎啦。點可能等屍體腐爛先俾人見到？不愧為名法醫兼名小説推理家，唔怪得知我阿媽追你啲小説追到上晒癮啦。不過你一日先得個1000幾字，真係頂唔到癮嘅喎。好心你就快啲寫埋個結局，出埋本書佢啦。我都好想快啲搞掂晒啲嘢，
喂，其實如果伯母中意睇呢啲推理小説嘅話咧，我可以介紹幾本好嘅去睇。係？我寫俾你啊。唔該。誒，我有筆啊，用我呢支。Thank you。個鎖匙扣好靚喎，你唔似會用呢啲鎖匙扣喎，女仔送嘅咧。丁丁送俾我，上邊每一粒水晶都係佢親手一粒一粒咁黐上去。支筆上面有個樂字喎，就咁睇，唔知係機器刻上去嘅喎。係一筆一筆刻上去。啊，係啊！如果伯母真係要去書局買小説嘅話咧，我俾張卡片佢去啊，到時會有8折。唔該晒。我想問下有冇專門喺英國 Bath 嘅風景攝影集？我幫你揾下，麻煩你等一陣啊。唔該。要 Bath 嘅攝影集咧，就要揾 Bath The City of Romance 啦。呢本書咧，我喺網上面見過嘅，但我唔知香港有冇得賣，我試下幫你揾啦。唔該晒。唔使。前幾年咧，我喺 Bath 度見過一本係攝影師 Davis 喺當地嘅攝影集嚟嘅，哇！真係好靚好靚。但可惜啦，而家想揾都揾唔翻。乜你係個 Bath 咩？我喺嗰度住咗一排㗎，我好中意嗰個地方㗎。周圍咧都好似一幅一幅畫咁，你好似去到一個好浪漫嘅地方，感覺好幸福，好 sweet。所以咧，好多人都特登去嗰度結婚嘅。我都曾經喺嗰度準備有一個好幸福、好浪漫嘅婚禮。你要揀 espresso 嘅，唔係咁多女仔飲得到喎。慣咗，不過都係咁苦。咖啡嘅本質咧就係苦嘅，咁但係你有權選擇加糖同埋加奶，等佢唔苦嘅。啲嘢咧就擺喺你面前嘅啫，睇你自己點揀。我就覺得咁樣好飲啲啦。你知唔知咧？咖啡可以做甜品嘅。啲專家話咧，食甜嘢可以令到人開心啲喎。咖啡可以做咖啡雪糕啦、咖啡奶凍啦、咖啡 sherbet 啦、咖啡 mousse 啦。但係你話咖啡本身都係苦澀味㗎，咁整出嚟咩都係苦㗎啦。咁又未必嘅，一定有辦法做到唔苦嘅咖啡甜品嘅。我諗難啲咯。得嘅，應該唔係咁難嘅。啲牛肝唔得燒咁熟㗎。知啦。喂，啲香腸得啦，攞咗蜜糖未啊？未啊，唔該。攞翻我唔得閒啊，我食緊菜啊。慢啲。多啲熱辣辣嘅。唔該晒。啲牛扒咁靚啊，梗應該加啲黑椒渣或者加啲香草㗎啦。仲有啊，嗰啲香腸咧應該落啲 mustard 嘅。你食嘢咧就牛照牡丹，一啲 taste 都冇。我大啖食嘢，咩幾有 taste 啊！我食嘢同做嘢一樣，係講效率嘅。好似你咁咧嚟燒嘢食啫嘛，又唔係嚟驗嘢，使乜戴晒手套喎？呢啲叫做 hygiene。我呢啲叫豪邁啊！食嘢咧係應該慢慢品嚐。係啊，咩都萬人三拍，真係餓死都未天光啦！你睇下你，突晒馬擺晒陣咁樣啊！即係你未搞掂我食飽啊，跟住消化咗再去埋廁所去嚇。你呢啲唔係叫做食嘢，係抌嘢落個肚，當自己係垃圾桶。我食嘢咧就係慢慢享受。錯，啲嘢熱辣辣食咧先係叫享受，熱辣辣香噴噴擺喺度唔食咧就叫痛苦。呢叫舐啡。喂，食啲嘢好開波啦！喂，我哋分好人未啊？唔使分啦，我哋法證對重案，啱啱好6對6。嗯。
咦，你法政嗰邊得2個男仔嘅喎，我哋有4個，你使唔使？唔使。打波係講技術，唔係靠撞嘅。男人唔係一定有着數嘅。咁啊嚟啦，輸咗冇後悔噃。哇，方明嗱，你好認真咁喎。梗啦，我學過下噶嘛。開波！喂，接波，接波！冇事。哇！你流晒鼻血啊！點解有冇事啊？都係我唔好啦，幫你止血先啦。唔關你事嘅。坐低先啦，唔使驚㗎，我學過下急救嘅。吓？你有學過啊？咁冒牙煙啦！嗱，你撳住佢先啦。哇！你咁多血，使唔使 call 白車啊？唔使啦，陣間冇事啦。你啊真係冇用啊，喐啲流蚊飯。你咁有用，頭先我波殺埋嚟嗰陣時，你去頂啊嘛，你做咩閃啊？我頂個波咪好似佢咁頂個流鼻血啦，我先冇咁笨啊！下次我再閃快啲添。閃啊！哦，係啊，接到喎。天 Sir，Madam 喺度等緊你哋。咩諗啊？天 Sir。添 Sir，點啊，手1個鐘頭前咧，就出邊嗰個人打電話報警話發現屍體嘅。佢話當時喺附近放狗，條狗繩突然間斷咗，隻狗就跑咗入嚟草叢度。佢追入嚟嘅時候咧，就發現條屍喺度。咁你有冇見過死者啊？點啊，Sam？死者嘅肝溫係17.9度，估計死亡時間應該尋晚7點到9點。但係佢後腦明顯腫起咗，應該係死前受過襲擊，而且身體有多處傷痕，應該係死前受過暴力對待。佢對腳，死者雙腿肌肉有萎縮嘅情況，佢應該係癱。佢嘅鞋底好乾淨，一啲污跡都冇，佢應該係唔識行嘅。仲有佢腳踭嘅位置咧係花晒，係拖行嘅痕跡。而且啲花痕仲好順添，即係話死者係喺冇知覺嘅情況底下俾人拖嚟到。仲有，兇手只得1個人。如果有2個兇手嘅話咧，一個抬頭，一個抬腳，就唔會整花對鞋。咁既然死者係行唔到嘅，咁應該坐輪椅啊。張輪椅咧 Madam， 我有新發現啊！頭先咧，我喺出面巡嘅時候就發現咗前面嗰張輪椅啦，就喺前面嗰度啦 ，Madam 媽。唔該晒你 Formula， 我哋就係揾緊呢樣嘢。死者嘅財物仲喺度。咁即係兇手係要攞命。我女得25歲啫，佢成細個就俾車撞到癱咗。讀大學嗰陣時係讀日文嘅，而家喺屋企幫人翻譯日本漫畫同小説。佢真係好生性，好本事㗎。我睇啊，咁你最後係幾時見過你個女啊？我喺酒樓翻夜班洗碗碟嘅。尋日晏晝6點鐘，佢同我一齊出門口，好似平時咁，仲陪我去小巴站搭車。我喺7點鐘左右打電話俾佢，佢就話啱啱買完餸，準備翻屋企。我諗住煲瘦肉湯，你會唔會中意飲啊？點知12點鐘凌晨我翻到去，
已經見唔到佢。黃妙常佢平時同咩人來往多？冇㗎，佢好靜嘅，成日都喺屋企做嘢，最多咪返下教會，同啲教友聚會下咯。咁佢有冇同人唔啱或者鬧過交咁？啊！尋日佢送我去小巴站嗰陣時，佢個輪椅唔小心撞到個男人。有冇搞錯啊你啊！跛嘅唔好出街啦，阻住個地球轉。跟住個小巴就開咗，我就係睇到佢哋喺度嘈，之後有乜都唔知。咁你認唔認得嗰個男人同埋佢有啲咩特徵咁？我又講唔出佢樣啊。不過佢係孭住個黑色袋，個袋有好多拉鏈，而且個鷹嘅圖案喺個袋度㗎。Madam啊，你哋要幫我女揾個兇手出嚟，我寡母婆手女，好凄涼㗎。放心啦，黃太，無論點樣，我哋都會幫你個女揾到個真兇出嚟，還佢一個公道。死者後腦有血腫塊，應該係死前俾人用硬物襲擊過，但係冇傷及頭骨，最多只會令佢暫時失去知覺，唔係致命傷。死者雙手嘅前臂都有抵禦性嘅傷痕，右手嘅手腕仲擦傷咗添。喺死者身上發現好多長條形嘅傷痕，呢啲傷痕似係被皮帶鞭打而造成。照咁睇，死者有可能係死前俾人虐打過。指甲有皮屑。將佢法證做化驗。OK。身體仲有多處骨折，死因應該係被毒打至脾臟爆裂而死。個死者已經係癱㗎啦，兇手使唔使咁狠毒啊？兼 Sir，點解份？黃妙常嗰張輪椅咧已經 send 咗過嚟咧。咁我睇今日要埋張輪椅先收得工啦。你咁有信心張輪椅會有料到？冇聽過凡走過必留下痕跡咩？喺呢單 case 上面，呢張輪椅就即係死者嘅腳、死者嘅鞋。佢可以話俾我哋聽，死者生前去過邊，甚至乎接觸過啲咩人。羅卡定律。兼 Sir，點啊，江仔？係。鑑證科嗰邊嘅指紋報告已經出咗。張輪椅有指紋啊？座位扶手淨係得死者嘅指紋。至於後面嘅把手，因為包咗回力膠，所以完全採唔到指紋。阿 Sam 話，因為屍體上邊有人嘅油脂分泌，啲指紋過咗咁多個鐘頭都溶晒啦，採唔到。你哋做咩啫？唔使咁沮喪嘅喎，採唔到指紋啫，或者有其他嘢咧？精神啲，我頭先咪講過，凡走過必留下痕跡。冇錯啦，準備一齊同我開工啊！點解？有冇發現啊？喺黃妙常件衫度咧，揾到啲黃色嘅粉末，已經 check 到啦。係柳木碎同檀香，仲有魚皮同火燒，即係拜神用嘅香。啲黃色粉末咧，主要都係檀香嘅。咁啊巧啦！我喺張輪椅度發現啲灰燼，證實係未燒用嘅金銀衣紙。檀香同金銀衣紙啊，都係拜神用嘅嚟喎。法證嗰邊已經有部分嘅報告，喺死者衣物上邊揾到拜神香嘅粉末，輪椅嘅椅背上邊咧，亦都有金銀衣紙殘留嘅灰燼。但係根據黃妙常嘅阿媽所講，佢個女係返教會嘅喎，冇理由會接觸到呢啲嘢㗎。會唔會係兇手留低㗎啦？
佢阿媽話黃妙常平日生活好簡單，一係就喺屋企幫人做翻譯，一係就返教會。當日佢同黃妙常係6點鐘喺小巴站度分手，到7點鐘，黃妙常仲喺電話度話俾阿媽聽，佢啱啱買完餸，咁即係話佢係喺7點鐘之後遇害嘅。兇手打暈咗黃妙常之後，就將佢帶咗去山邊嘅廢屋。但係多德夫嘅報告話，死者雙手有抵禦性傷痕，咁咪暈咗，又唔會有啲咁嘅傷痕㗎。可能佢後來醒翻。根據法醫嘅報告，指出死者係受到不停嘅虐打，以致脾臟爆裂而死。死亡時間係7點至9點。我哋而家調查嘅重點係喺事發當晚嘅7點鐘到9點鐘呢段時間，死者去過咩地方，接觸過咩人，同埋喺咩情況之下會接觸到金銀衣紙同拜神香之類嘅嘢。而家幾多點啊？仲唔捨得走啊？你咁早嘅？我今日睇新聞知道你哋有單大 case 喎，西貢廢屋虐殺案查成點啊？咩咁靚？你轉咗職㗎啦，唔好仲成日掛住啲 case 啦。咁好啊，我唔講 case，講下今晚食乜嘢啊？使唔使 call 埋阿 Sam 啊？阿 Sam 呢個大忙人今晚要去驕陽社度見夜青啊，好夜先翻嚟，唔使預佢。咁我咪可以拆咗你個廚房咯？拆咗我個廚房，你中意啦，雪櫃大把嘢。咁我咪可以整九大簋先？九大簋，油炸鬼有你份，你識整先講啦。高彥博，你唔好咁睇小我啊！我唔係睇小你，因為我太了解你啫。話時話咧，我哋好似未玩過煮飯仔。你做咗我煮飯婆之後啊，大把機會玩啊！你啊，陣間食晒我煮嘅餸咧，先再講。邊度新姐啊？爸，今日有中山翻嚟，覺得好驚喜啦，係咪？嘿，我哋煮餸你哋咪㗎啦。兩頭，快啲入嚟先傾啦，唔好講咁多，嚟入嚟。你唔好企喺門口啦，翻嚟啦。阿爸，啲菜洗乾淨晒㗎。公仔。嗱，我都係俾阿爸臨時拉夫過嚟玩煮飯仔㗎咋，唔好望住我。你仲好講添，我炆緊牛腩㗎，快啲睇貨啦。我今日約江仔嚟係教佢整翻兩味，睇嚟啊，遲都要過翻2招俾你㗎啦。啊，咁要㗎喎，有個女仔家識煮飯啊，佢個老公同個老爺啊就有口福咯。咁啊係啊。哎呀，你望住我做咩咧？咁係啊嘛，你睇你啊，着一套裝斯斯文文咁咪幾好。最好咧做埋阿太，起碼第日啊唔使衝鋒陷陣啊嘛，揸鑊鏟好過揸槍啊。阿爸，你專登嚟咪就係講呢啲俾我知啊嘛？我唔係，我今日專登嚟咧係整餐好嘢俾你哋食嘅。係啊，佢整個9大簋添啊，好有意思㗎。咩龍分丞相啊，百年好合啊，聯婚和命啊，連生貴子啊。一餐飯咧，我哋都要慢慢談。啊，可能話我醒起啦喎，遲下我個同鄉個孫啊就嚟結婚啦，我總俾佢介紹你哋俾佢至得。哦，你講個東叔嘛？係啊，好似細你2年㗎噃。乜唔係？所以人同命唔同啦，就係咁講啦。人哋即係想忽略我啦，一無所有啊！阿爸啊，你聞唔聞到啊？乜糯味啊？糯味冇喎，阿爸，你係咪諗住成餐飯就係指江仔啊嘛？哎呀，係啊，我煲牛腩啊，牛腩公仔，你睇下。小玉啊，同你阿芳擺低個手袋。好啊。你慢慢煮啊！喂，唔好走住先啦！喂。呢兩個老人家咧，真係打龍通打到出面嘅喎。連你都聞到糯味咧。咁啊係攞啲，總之今晚餐飯啊，慢慢嘆啦嚇。計我話就應該快啲買張車飛，等我親自送佢哋上車翻上中山。咁你諗住點啫？上唔上車啊？我冇㗎，我陪唔到你哋上中山。我唔係話上中山嗰架車啊，我係話我架倫敦巴士啊。
上唔上啫？小柔，嫁俾我。你唔係到咗而家呢個地步，仲唔肯戴我呢隻戒指係嘛？我跪晒喺度噶咯噃，你仲唔應承我腳臂啊？哎呀，你咁講嘢點得㗎，阿仔？有深情啲、穩重啲就得啦。啫吧，哎呀，你晦晦氣咁點得㗎？小柔唔應承你㗎啦。你應該正正經經咁同小柔求婚嚇。係啦，嗱，叫小柔啦，嗱，有咁㗎，睇住啊。小柔，嫁俾我啦！我想你發誓，你一生一世我唔愛第二個女人啦。又係咁㗎。係啦，小柔，你啊唔使考慮㗎啦，岌頭啦。阿爸。哎呀，係你哋未把門生好啊，唔係我哋有心偷聽㗎喎。唔該，你哋兩個嗱聲講咩？你叫佢實話啦。如果唔係，老實講下，嚟死唔中，反佢終生㗎咯。顧住我先得㗎，要培養嘅情緒㗎嘛。嫁俾我啊！喂，一個二個入晒嚟，邊個睇火啊？哎呀，話知佢啦，係咯，咪有句窿咯。係咯，最緊要咧就嗰杯女婿茶有冇着落啫。係啦，大家姐，你哋個婚禮咧就交俾我，我幫你安排一個世紀大婚禮。好啊！你哋聞到落未啊？好似真係燒着嘢喎，出去睇下啦。唔係啦，真係煲窿曬佢啦，睇我啊！係啦，我謝晒。老婆。各位早晨，早晨。喂，公仔，做乜咁殘嘅？啊，我好殘。係咯。唔緊要，我今次殘我都殘得好開心。我尋晚上網啊，睇有冇啲婚紗攝影啊、啲婚禮場地嗰啲推介啊，我一睇就睇到天光。江仔，乜你結婚咩？喂，你好似冇女朋友嘅喎，你唔係搞地下情嘅？嗱，係有人要結婚，但係唔係我。邊個啊？係我家姐同埋添 Sir。嚇！添 Sir 結婚啊？肯做老親啊嚇？喂，咁今次我哋有嘢玩嘞喎。係啊，玩咁悶，終於有啲嘢沖起下啦。今次仲係法政同警察兩大部門嘅結合，一定要搞大佢。嘅咁我要出手啦，我要做兄弟。做兄弟，做姊妹。好，我做靚姊妹啊。諗啲嘢嚟玩新郎啊？係啊。係喎，玩老細咪成日有機會嘅喎。我今次仲有仇報仇，玩翻舊本，起碼食2支華沙比啦。添 Sir，2支華沙比係嘛？得，到時任你玩。不過家陣咧就俾心機做嘢嚇。江仔，除一抽物出嚟，俾佢驗。哦，真係要？你當我講笑啊？除俾佢驗，睇下有冇香港腳。多謝添 Sir， 除份 report 我啊，唔好當我講笑啊。晏啲交俾你，除。得嚟，交俾佢。喂，夠啦，唔好玩啦，做嘢啊！我係警察，我想問一問，前晚7點鐘左右，你有冇見過呢個女仔喺呢度附近出現過？唔係好覺眼喎。你諗真啲，佢坐輪椅嘅喎，有冇喺附近出現過或者喺度買過嘢？冇啊。唔該晒。媽咪，有隻鞋黐住咗啲嘢啊！嚇，睇講。哎呀，做咩黐啲金銀衣紙㗎？小朋友啊，可唔可以俾我睇下你個鞋底啊？咩事㗎？你好，我哋係警察啊！我淨係想睇下小朋友鞋底黐咗啲咩嘅啫。警察哥哥，我俾你睇啊！係衣紙啊！請問你哋喺邊度知道啲衣紙㗎？頭先我哋去香堂拜神，泊車嗰度黐翻嚟啩。咁個香堂喺邊啊？你喺呢度過咗馬路轉彎嗰間福良香堂咯。你好，我哋係西九龍重案組。咩事啊，Madam？前晚7點到9點呢段期間，
有冇見過呢個女仔啊？冇喎。不過佢係孭住個黑色袋，個袋有好多拉鏈，而且有個鷹嘅圖案喺個袋度㗎。你好，我哋係西九龍重案組，麻煩你身份證。阿 Sir， 咩事啊？身份證啊，唔該。鄧生係嘛？想問下你有冇見過呢個女仔啊？冇見過。但係前日有人見到你喺小巴站俾呢一個女仔架輪椅撞到，仲發生爭執，係咪有件咁嘅事啊？啊，Madam，你講起好似記得啦，好似係佢話。咁你話冇見過？啊，係，我記得好似同佢嘈過幾句，不過喂，咁你唔記得晒啦，呢咁小事。咁前晚7點至9點，你喺邊啊？我喺屋企咯。啊，唔係，我去咗釣魚，去咗釣夜魚。釣夜魚喺邊度釣啊？九龍城碼頭咯。咁你即係自己一個人，冇人可以幫你做證啦。係啊，我一個人咋。九龍城碼頭呢2個星期都維修緊，四周圍都攔住，咁你點樣去釣魚啊？係咯，我見佢維修緊，冇得釣魚，咪去咗食糖水咯。你唔好再兜啦，我根本就唔知九龍城碼頭係咪維修緊，我錯你㗎咋。鄧吉，我哋而家懷疑你同中國籍女子黃妙常被殺單案有關，麻煩你跟我哋翻警署協助調查。鄧吉，頭先死者黃妙常嘅媽媽，佢話認得出你就係前晚喺小巴站同個女嗌交嘅人喎。係，我係同佢嘈過。喂，嗌交啫，告我乜嘢啊？鬧交啊唔會告你嘅。不過而家我哋喺死者衫同埋輪椅度發現到啲金銀衣紙同埋香腳灰。你係香港做維修㗎，應該全身都有呢啲嘢㗎。所以我哋懷疑你同黃妙常被殺案有關。咁我都講過啦，一將輪椅咁車埋嚟咁揩到啲灰，有咩咁出奇啫？乜啲灰係你俾黃妙常將輪椅撞到嘅時候揩到嘅咩？嗰陣幾點啊？6點鐘到啦。6點？我哋問過香堂啲職員，你係前晚6點半先去香堂度整廁所嘅。咁唔知點解6點鐘嘅時候，你嘅身度會有啲金銀衣紙同埋香腳灰咧？抑或喺6點鐘之前，你已經去過香堂，揩到一身灰之後，就去殺黃妙常，就揩咗落黃妙常度。咁你話通唔通咧，阿嬸啊？通晒。阿 Sir 咩咁？我真係冇殺人啊！我冇殺到佢啊！係我係整過佢，但係我真係冇殺到佢，你信我啦。係咩？唉，前晚6點鐘到啦，我行過小巴站嗰度，忽然間佢一張輪椅咁車埋嚟喎。你都嬲啦！有冇搞錯啊你啊？跛嘅唔好出街啦，阻住個地球轉。你講咩喎？我都講咗對唔住啦。你而家係咪想殘歧視啊？你知唔知啊？我可以去平機會度投訴你㗎。黐線！我都算黑仔㗎啦。早排幫我香堂整個廁所啊，咁你搞掂啦。咁前日又 call 我喎，又話漏水又要再整過喎，唔俾錢，貨都嚟埋真係。收工嗰陣又俾我撞翻個跛妹。佢頂住，諗住整蠱佢咯！我真係踢咗個輪椅一下咋，我發誓我掂都冇掂過佢啊！喂，而且咁撞一撞啫，唔會死係嘛？仲有，如果我真係殺咗人嘅話，我點會坐喺度等你嚟拉啊？你口口聲聲話你冇殺人，但係你又講唔出事發當晚你去咗邊度做過啲乜嘢，你叫我哋點信你啊？我叫雞咯！你知啦，啲嘢好馨香咩？咪唔講咯。咁我哋點樣可以揾到呢個女人？我哋可以嗌佢出嚟幫你做證人。我打電話叫佢嚟咋，我冇佢地址㗎。咁幾多個電話號碼？冇啊，我冇電話。鄧吉，你一個大話接一個大話，越講就越亂。我唔知你想掩飾啲乜嘢，你最好話俾我聽嗰晚你究竟做過啲乜嘢。Madam，阿 Sir，我真係冇殺到人啊，信我啦。我諗我哋要同你做個活體取證，攞你嘅 DNA 去做個比對。好，我真係冇做過嘅，怕咩攞啫？我哋仲會申請搜查令，搜你間屋。阿 Sir，Madam，點解要搜我間屋啊？我屋企冇嘢㗎，唔使搜啦。做咩咁緊張啊？驚我哋揾到證據？唔係啊，冇嘢真係。阿嬸啊，溝埋法證。收到咩度？警察嚟嘅喎。哎呀，都話咗佢㗎啦，遲早出事㗎啦。怪得知啊，啲差人揾到上門啦。咩頭啊？阿 Sir 啊，我都話我屋企冇嘢㗎啦，唔使抄啦。開門啦！冇帶鎖匙喎。抄個袋。喂，阿 Sir，咩嚟㗎？攞出嚟啊！
快啲啊！又話冇？兄弟定啊！企定啊！沖咗啲咩落廁所？冇啊，我完廁所啫嘛。阿爸，阿 Madam 啊，佢係我仔嚟嘅，佢咩都唔知嘅，冇嘢嘅。點啊？應該係咳藥水，江仔。阿勝，拎佢兩父子入嚟啊！靚仔，就算你將啲丸仔、白粉或者其他違禁藥物抌晒落個廁所都好，都唔可以完全沖走晒。我哋攞啲廁所水翻去化驗下，就知裏邊有啲咩成分。你抌落街個藥水樽應該有你嘅指紋。Madam，我嚟揾。阿 Madam 啊，真係唔關我仔事㗎。係呢排咧，我有兩聲咳咧，我買多2樽咳水喺屋企開門口㗎咋，真係唔關佢事㗎。如果一個人長期服食咳藥水，我只要攞嗰啲小便或者頭髮翻去化驗下，就一清二楚。但係我而家唔係想攞你嘅尿液樣本翻去化驗，而係你個仔。算啦，阿爸，你唔使幫我隱瞞啦。係啲咳藥水係我嘅，唔關我阿爸事。你而家可以話俾我聽嗰晚究竟發生咩事咧？係嗰晚我係踢咗個跛妹一嘢，跟住我翻咗屋企咯。有冇搞錯啊？又整爛我隻槍，咁啊死仔啊！真係唔死都冇鬼用啊！真係。陳師奶咩事啊？咪你個仔咯，整爛我隻氣槍啊！好心你就教下你個仔啦，咁嗨法啊，遲早都出事嘅啫。你笑咩啊？你學人飲咳水，你我起身過嚟，飲幾多同我嘔翻晒出嚟啊！飲咳水好玩啊！啊，好玩啊！啊！做乜咁多呢啲嘢㗎？咁多咳水嘅，仲話賣咳水，有冇教我女仔？你知唔知賣咳水犯法㗎？醒未啊？醒未啊 Madam， 我就知道屋企仲有好多咳藥水喺度，我驚你上嚟一摷到，所以我先唔敢講嗰晚我去咗邊度。但係我發誓，我真係冇殺人㗎。係啊係啊，我可以幫我阿爸做證㗎。收聲啊你！你係佢個仔，佢叫你講咩你都講㗎啦。你話隔離屋見到你前晚幾點翻，係真係假？我會揾人去查。你濫用咳水同儲存違禁藥物以作販賣用途，我會將你交俾毒品調查科處理。Madam， 我仔仲細，佢一時糊塗唔識諗㗎咋。如果你拉咗佢，佢一世㗎冇前途㗎啦。鄧生啊話：你唔好以為咁樣做係保護你個仔，幫咗你個仔。其實你喺度害緊佢，你知唔知？佢咁細個就嗨咳水啦，遲啲拍埋丸仔賣埋白粉都得啦。你唔及早幫佢行翻正途，佢就真係咁啊一世啊！我哋問過鄧吉隔離屋個陳師奶，證實鄧吉係冇講過大話。案發當晚7點幾咧，鄧吉真係翻咗屋企。陳師奶仲話曾經有同佢傾過佢個仔嘅嘢。Madam， 鄧吉個 DNA 報告證實同喺黃妙常身上面揾到嘅皮屑嘅 DNA 咧係不符嘅，即係話鄧吉並唔係殺死黃妙常個兇手。搞咁耐，咩線索都斷晒。只要係犯過法，一定揾到證據。咦 Madam 精神好好喎。係咯，一離開重案組啫，成個人冇晒壓力，仲精神奕奕啊！唔係，我話咧，代購嘅女人特別容光煥發啊！真。只要係犯過法，就一定揾到證據。呢句嘢添 Sir 講開嘅喎，你未係高太咁快講嘢一樣嘅，大家。人哋話呢叫夫妻價，但係咧仲成個餅人咁添啊！係啊係啊，咁好翻嚟探我哋啊！順路經過啫，不過有手信㗎，新鮮熱辣嘅蛋撻，太好啦食！喂，你仲死？你個面成個包咁嘅咯關你咩事啊？食得小福啊嘛！食埋佢啦，福。好啊，你都話 Josie 啦，佢識食之嘛，都係咩都唔公道。係啊 Josie 啊，有次你咪話有地方可以買到煮食用嘅 rosemary 同埋百里香嘅，喺邊啊？喺九龍城啊嘛。Sam， 翻咗嚟啊？多咗件盆栽嘅。喺張紙上面揾出你面前嗰5種香料嘅名，你就知今晚食咩餸。葉片細長，葉面就綠色，背面就白色。有甜香味嘅，即係迷迭香啦。
莖部有平伏狀嘅粗毛，葉係互生，披針形，咪就係紫草啦。呢一棵淨係睇啲葉，咪只係菊花類啦。仲成棵都有甜香味嘅添，甜菊都冇錯啦啩。呢棵實在太易啦，一睇就知係洋金菊啦。呢棵都唔使估啦，係嘛？聞都聞到係肉桂啦。香草菊羊肉，咩燈亮啊？你個遊戲咧唔單止一啲難度都冇啊，而且仲有啲夾硬嚟添噃。香草菊羊肉啊，谷暗瘡我聽過啫，點樣谷羊肉法啊？咁我揾勻晒啊，都冇一種香草個名用個菊字啊嘛。我諗住咁叻實估到嘅，不過冇諗過你會咁快估到啫嘛。有5盤香草喺面前啦，擺明係看圖識字啦。如果咁都估唔到，係咪離譜咗啲啦嚇？叻，知你聰明啦。所以今晚嘅獎品咪就係香草焗羊扒咯。點啊？啱唔啱食啊？焗羊扒要好多配料㗎噃，你掂唔掂啊？買齊晒啦，我而家9唔成啊，陣間上喺度。好啊，喂，係咪煮得好唔好食都好啦，都唔使我幫手㗎。如果係咧，我啊抄定隻碟出嚟，一路睇碟一路等食㗎啦。喂，做咩唔出聲啊？唔係啊，我等緊的士啊，唔講住啦。有冇人啊？可唔可以應下我啊？小姐，發生咩事啊？小姐，你醒下，唔好瞓啊！小姐，你醒下。你啲咁嘅人唔死都冇用啊！